13號星期四，我哋繼續第二日嘅行程。天氣咧就時好時壞，咁我哋本來諗住坐觀光車周圍行下睇下附近景點，不過最後咧食完早餐之後咧，我哋就直接就去咗景山公園啦。就搭吊車咯，就冇玩嗰個滑道啦，因為天氣咁差，滑落嚟係好得意嘅，不過就無謂搏啦，危險㗎。上到山上邊咧，周圍嘅景色咧真係幾靚嘅，可以睇到好遠嘅地方。另外咧，我哋都見到咧有幾幅嘅石刻，係關於魚女嘅故事嘅。我哋繼續往上行，咁就希望睇到更靚嘅景色咯。遠遠地睇到咧香爐灣沙灘啊，另一打卡點啊，見到好多人掛滿晒一啲嘅鎖啊。幾滿意，影到呢一張相。行完晒四周嘅地方咧，我哋就唔落山啦。諗住咧就行過去揾下豬肉鋪、私房菜嘅位置啦。另外咧就行下海灘嘅。好熱！而家我哋終於決定去落到沙灘啦。而家就行返去有冷氣嘅地方坐下先。溫度太高啦，頂唔順啦。行咗一輪商場降下溫之後咧，我哋決定去豬肉學私房菜嗰度食晏晝啦。呢個地方咧確實有佢嘅特色同埋佢嘅賣點嘅。豬肉婆呢個名已經係好有趣啦，入到去亦都係好特別嘅陳設啦，大家可以睇下影片就會感受到㗎啦。我哋咧就點選咗幾個素菜咧，就已經食到好飽啦。幾次都係咁啊！當我哋一離開一個地方咧，上咗車咧就落大雨。因為落雨啊，所以我哋選擇咗喺酒店隔離嗰度就搭直通巴返香港啦。但係呢個唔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咯，因為咧我哋要孭住啲行李咧上上落落過3個關。好啦，今個旅程到此為止，多謝大家。